好啦，而家輪到屬馬嘅生肖啦喎。屬馬嘅生肖咧，今年咧因為係刑太歲咯，可以咁講話係是非比較多嘅，咁麻煩嘅事咧都會比較多，不過都可以解決嘅。今年咧係太歲年啦，有吉星、有將星同埋金貴嘅，係代表有領導才能會提升啦。咁亦都可以咁講話人緣運提升啦，正財運都唔錯嘅。但係空星咧就有呢個劍鋒啦、伏屍咧同埋三刑喎。咁啊可以咁樣講話要小心有金屬嘅傷害啦。咁啊可以咁講話有啲血災咁樣少少啦，咁啊或者有小心破相啊咁講，所以咧又代表有血光之災嘅。咁喺駕駛方面咧就要小心啦。咁啊可以做一啲乜嘢啦？譬如可以捐下血啊，做下一啲例如可以抽血啊咁樣，去驗下身啊咁樣，可以認咗呢個血災去嘅咁樣。咁喺高空工作方面啦，都要小心啦。咁啊要擺放一啲平安嘅物件啦咁樣啦。咁而喺生肖幸運生肖方面咧，有羊同埋狗喎。咁即係話屬馬嘅人咧，就要同多啲同羊嘅同屬狗嘅人一齊啦。咁可能呢啲就係你嘅貴人嚟㗎啦。咁喺幸運顏色方面咧，有紅色咧同埋藍色嘅。咁可以話着多啲紅色同埋藍色嘅衫啦。咁樣講。咁如果你喜歡帶一啲飾物嘅話咧，咁我可以帶一啲紅色同埋藍色嘅飾物。咁而係亦都可以帶一啲有紅色同埋藍色嘅合香珠喎。咁呢啲都係對身體咧係好嘅，可以養生之餘，亦都可以合到你嘅生肖啦。咁樣亦都可以對你帶嚟有好運嘅。咁而紅色有啲乜嘢？有紅石香啦，同埋呢個藍藥師嘅咁嘅合香珠，咁對你嚟講都會帶嚟好運嘅。